喂呀，你唔係諗住唔等埋我哋就走啊嘛？我係驚你哋啊，太唔捨得我，搞到我上唔到機咋。Toby 要去外國幾年，我哋都好唔捨得，諗咗好耐，決定整一頂帽送俾佢，將我哋幾個嘅名印埋上去，等佢一定要記得我哋。我話你知啊，唔理你幾時返嚟都好，再次返嚟嘅時候，大家都一定要 keep 住靚靚㗎。一言為定。Sorry 啊，ladies， 我今日又出唔到嚟啦。唔緊要啦，次次都係咁，我都慣晒路。Toby 離開香港嘅呢幾年，我哋幾個都好少見面，不過成日都有 keep 住聯絡。仲有幾日佢就返嚟啦，等我再 keep 靚啲先。飲碗湯先，面色都會靚啲噶喎。我周不時會撞到永遠都咁後生嘅 Dr. Angel， 更加令我深信呢度可以一直令我 keep 住靚 ，keep 住 young。咁耐冇見，唔知我哋邊個 keep 得最 young 呢？我決定要帶佢哋去 Angel Face， 等佢哋同我一樣 keep 住 young，keep 住靚。